不如等我試下。喂，小姐啊，人哋個個都打唔通啊，你嗰個手提電話點會打得通啫？真係打唔通喎。係，你哋放心啦。今日星哥翻出嚟咁大件事，大佬正一定會記得。唉，大佬正咧，而家一定喺醫院度了解緊霍天良太太突然間死咗件事啊！佢同佢咁好朋友，又會咁突然嘅嚇？做人真係化學啊！喂，咁我哋唔好等佢啦，可能佢真係有緊要事做緊呢。星哥你肚唔肚餓？不如叫啲嘢食先啦。你哋咧？冇所謂，冇所謂咯咁不如我哋等一陣啦。喎。係，阿先啊，出嚟之後咧有咩打算啊？唔知啊，都唔知有冇人肯請我。不過我自己有諗過嘅，睇下可唔可以搞啲小生意咯。咁你想搞啲咩生意啊？乜都未諗。你搞生意還搞生意啊？睇緊呢盤數啊嚇！你唔係唔知啲數口噶啦嚇！誒，不如咁，有個好提議喎，我有份生意搞，預埋我哋大家一份，咪咯，好嘛？嚇，你講㗎？係啊，OK，冇問題。咁我哋預祝有一個新嘅好開始，嚟啦！好，各位，未來老闆，飲過，事前唔好話我。我懷疑霍天良殺死阿永。大家照你咁講，咩蛛絲馬跡都冇，霍天良又唔係啲咩犯罪專家，或者佢太太真係死於自然啦。感冒死人，唔係冇，萬中無一。阿永之前應承俾霍天良嘅罪證我，但跟住返學，突然之間話辭職，跟住佢死埋。如果係咁，會唔會係霍天良利用辭職，然之後同佢交換條件？我都覺得係，可能因為阿兵反口，佢就殺人滅口。呢個世界咩人都有嘅，好多人利欲分心，做啲嘢你估唔到。啊！我哋兩個都好耐未啤佢啦，翻杯啦。喂，唔使啤啦，我屋企冇啤酒，淨得汽水。唔係啊嘛？我戒咗啤酒啊！啊！我應承嗰個細路戒啤酒㗎。做個女人喎，我好似見過佢喎。而家咪好咯嚇，揾到個關心自己㗎啦。有咩唔好啫？佢係孭住咁多嘢，我孭住咁多嘢，大家都冇可能。藉口嚟嘅啫，冇嘢難到你嘅。呢鋪難到啊！佢返大陸做嘢，唔好講我啦，講你個筆啦，出咗去打算點？冇啊！而家咁嘅市道揾份工好難嘅，何況係我啊！都係打自己工好，睇下揾唔揾到啲小生意自己搞下咯。好啊，做老闆咯，橫掂我啲私己，我撐你啊！做咩啫？我想試下做老闆啫嘛。次次都係你幫我，俾次機會我幫翻你啊！都好啊，我啲底褲未洗，你幫我洗晒佢。底褲有洗衣機洗，俾次機會我啊！幫你一齊查霍天良啲嘢。好啊。夜啦，我走啦。你走去邊啊？你喺屋企咩？係啊，我諗住睇下住啲公寓啊、酒店嗰啲咁嘅嘢。呢度咪公寓咯，坐低啦。我早同你買晒嘢㗎啦，毛巾啊、牙刷啊、枕頭啊，全部第二櫃桶，你自己攞。嗱，我就冇乜嘢叻嘅啫，至叻就識到你呢個大佬正。你再講咧，我一個 band 擊 band 你廁所。咁我咪最多用晒你買俾我啲嘢咯，咁得未啊？有啲你用唔晒佢。唉，多謝。嚇咩氣啊？喂，星哥，你好，好耐冇見啦。
咖啡。你勝哥，有咩財路關照啊嘛？係咁講嘢啊！我話個出嚟一定揾你噶嘛。係，多謝。係咧，你而家仲係跟阿彭龍啊？哦，龍哥死咗咯喎，而家我哋阿公咧係斜路輝。斜路輝？係啊。咁啊啱啦，有啲嘢要幫手。哦，喺裏邊你成日幫我手噶啦，有咩事幫手即刻出聲啦。我想你做我條針。勝哥，你好似冇做差人噶喎，乜搞啲咁麻煩嘢啊？我而家仲係咪差人？你唔需要理啊。總之照俾翻先人費你，你只要幫我揾到斜路輝啲料就得啦。即係做鹽仔。誒，而家出嚟行古惑嘅，邊度有錢就去邊度噶啦。嘉榮，咁快到到？喂，勝哥，呢度講嘢唔方便，你跟我嚟啊！你試我？勝哥，你之前用鹽仔㗎啦，冇收場㗎，你唔好怪我。大佬，男人之家你都算八卦喎，你好想知道輝哥嘅咩？冇問題啊！如果我啲僆仔打你唔死，我一陣親自話俾你知，同我好好教訓呢個死監躉。做咩你俾人打？我自己天真啫嘛，諗住揾阿麥輝啲僆攞佢啲料，點解只俾佢識穿咗咪得？你算好彩啦，我仲見到你啊！一身大啤。好啊。你唔係戒酒咩？一種。搞正信。阿永啲辭職啊？阿永？阿正，當你收到呢封信嘅時候，我應該唔喺呢個世界上面㗎啦。之前我冇交啲罪證俾你，係因為阿娘應承過我，佢會放棄一切。但係我擔心呢件事唔會咁簡單就完結嘅，所以我將啲罪證光碟交咗俾我一個好好嘅朋友。我同佢講，如果我突然間死咗嘅話，就寄封信俾你，你可以聯絡我朋友，佢會交啲罪證俾你嘅。如果係咁，即係話佢一早知道霍天良可能會殺佢。你係咪 Wing 嘅朋友啊？係啊。呢封我哋代 Wing 寄咗封信。你做咩燒封信啊？阿 Wing 話呢件事好秘密，唔想俾人知。點樣證明你係谷道正？邊個 pass？有咩證據咧？好啊，等我證明咗你嘅身份，我第日先至俾你。我證明咗你嘅身份之後，我就會拖你噶啦。好啦，電話聯絡啦。
搞咩你？咩事啊，谷 Sir？行街啫喎，都唔得啊？行咩街啊？哦，咁啊行街，見到連個新女朋友一齊，谷 Sir，轉口味喎。喂，咁同你做咩啫？係咪同啲私隱咩秘密唔可以同人講㗎？你唔好扮嘢啊！你唔好又上咗位巴閉啊！我隨時釘你翻去㗎。我都想有今日，不過而家點先？我衰咩啊？樣衰啊！衰藏毒啊！得唔得啊？翻晒佢！估唔到大口正咧，除咗捉賊叻之外咧，仲識得整翻幾味喎。梗係啦，我老豆啊！光明並重啊！係喎，話時話大家先啊，今日你係咩事令你咁開心？我知，今日大口正的咗阿謝老輝翻嚟玩咗大餐喎。梗係唔係啦？大口正點會因為車到飛咁嘅茄哩啡而開心啦？計我話，佢一定有啲嘢。喂，佢係咁嘅，佢撩下身邊嘅男人咧，仲多過撩下身邊嘅。哇！但係啦，老實講啊，劉正，真係咩事令你咁開心啫？講啦。喂，你哋兩個好似有蠱惑喎嚇！唔知問佢咯。講啊，咩事啊？嗱，其實係咁嘅，呢件事咧可以講得話係咧一個 top secret。神秘咁樣呵。切，使乜估啫？嗱，我哋試下咧，攞佢嘅電話，打俾大佬正嗰個紅顏知嘅，叫做咩？欣欣姐。冇人聽喎。玩佢啲，阿傑，咁佢上機啦，你睇下大佬正嘅面，是。個相都琴日抌落街。好啊，星啊，你又話搞生意嘅，你諗住搞咩未啊？未諗啊！我哋係識整嗰啲咩咖喱魚蛋啊，啲滷水雞翼都唔知搞咗啲咩。咁咪搞飲食業咯，老闆。係咯，緊要。喂，我可以做你顧問喎，我成日出去食嘢嘅。哦，立法會議員方傑良下午舉行記者招待，宣布佢撤回辭職嘅決定。立法會亦同時宣布接受佢復職。基於我自己私人嘅理由，我曾經諗住一度離職嘅，但係基於連日嚟嘅多番考慮同埋我媽媽嘅支持，為咗唔令支持我嘅選民失望，我決定繼續履行我立法會議員嘅職務，全心全意為市民服務。做咩大口正？我入嚟個公園度做咩？新同佢談情啦。點啊？呢個檔口好唔好啊？幾好喎！又咁大個足球場，有籃球場，住宅又多。喂，唔好話喎，淨係做晏晝都有得做喎。咁就有得搞啦。呢個鋪頭本來我朋友做開嘅，而家佢唔做，我打算頂咗嚟做。錢你唔使擔心喎，我有喎，你出力得㗎啦。但我擔心你一個人搞唔掂啊！我揾咗個 partner 幫你手。咁你一早同我安排好晒㗎啦。你知邊個咩？阿佩嘅。冇問題啊，你介紹得嘅一定好嘅。我都要知會聲你㗎嘛。唔該晒。做咩啫？好多心事啊！我知啊，要親手拉自己兄弟係好難受嘅。細個嗰陣時，我哋兩個成日喺度玩，咁就30幾年兄弟，就係咁。但好似而家問題都唔喺你嗰度，係佢變咗。佢細個嗰陣時好有正義感，嗰陣時呢個球場啦，好多細路俾人蝦，佢永遠都係第一個出嚟同人講數，然之後咧就我同人打交，兩兄弟可以講得話夾到不得了。佢而家表面上做出嚟都係咁樣㗎。佢呢個人真係好有毅力。細個嗰陣時佢話過，佢大個唔想俾人蝦去做律師，佢做到。跟住我去做議員，佢一樣做。冇錯啊！呢啲毅力攞嚟做好嘢，好好㗎。但係佢而家咧攞嚟做衰嘢。
我仲記得同我講過，佢如果佢第日生個仔女，帶佢哋去踢波，呢個冇可能。邊位？我係。好啊好啊，好好，聽日啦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。後邊嘅朋友打返嚟，佢話聽日交貨，聽日再見我哋。唔使驚喎，你家邊度啊？我唔知啊，你靜啲嚟先，睇下附近有啲咩大嘅招牌或者係大嘅鋪頭。我睇到啦，喺大全街附近啊。咁你唔好走開啦，喺度等我，我過嚟接你。咁你點啊？你唔好理我啊！我扭親隻腳啊！你快啲自己去攞先啦！你報警，我嚟保護你啊！好啊！我係廉署行動組督察楊志遠，我哋懷疑你教唆他人行賄以及受賄，依家要拘捕你。你有權保持緘默，但係你所講嘅嘢將會成為呈堂證供。谷生，相入邊嘅人你認唔認識？佢叫黃少玲，係 Q2000 Disco 嘅老闆。佢向我哋廉署投訴，話你要求佢俾30萬你，作為警方每次查牌之前通知佢嘅報酬。今日我喺大全街後巷度影到黃少玲親自將 lock 卡嘅鎖匙交俾你，然之後又喺健身中心儲物室嘅閉路電視度影到你親自開 lock 卡攞錢，入邊有30萬現金，你點解釋？如果話俾人屈嘅，我係冇證據，唔使講咁多，係咪？咁你做咩想講？冇嘢講。谷道正先生，我哋會起訴你。你身為一個警務人員，涉嫌教唆他人行賄及受賄，你仲有咩要求？你唔介意我想打電話？好啊。喂，佩佩啊，阿靜。靜哥啊，咩事啊？冇，我出咗事，俾廉署捉咗。吓？點解會咁㗎？你睇新聞就知㗎啦。同我打電話話俾你家姐聽，話冇事，佢唔使擔心。係咁，拜拜。本席宣判，將本案轉介高等法院審訊，被告谷道正准以現金10萬元保釋外出候審。究竟點解要咁㗎？大佬靜啊，
你係咪有咩苦衷啊？喂，你講咩啊？我點都唔信大佬正會受賄啊！走青哥梗係唔係咁嘅意思啦。係啊，乜嘢？搞住俾人屈㗎。青哥，你係咪知發生咩事啊？喂，唔好嘈啦，翻差館先講好嘛？上頭要你暫時停職，直至審判完畢。我估到啦。如果你冇咩其他嘢講，我出去交槍同交 pass。阿正，我知我哋大家喺做嘢上邊有好多衝突，但我希望你明白，我只係唔認同你做嘢嘅方式。我從來冇否定過你嘅為人。你想講咩？我知你為人正直，我更加唔相信你會貪污。我會同董 Sir 研究，向法庭提交一封信，擔保你嘅人格。多謝晒。放心啦，就算我撐唔到你，出邊每一個手足都一定會撐你。佢哋唔會俾任何人屈到佢哋大佬正。多謝。你做咩啫？我都話咗冇事，所以做咩？老豆，我哋擔心你啊嘛。擔咩心啫？我見過大場面嘅。大佬正啊，唔係嘅，我哋成班手足咧，諗住今晚就喺度陪住你。係啊，大佬正，只要你開聲咧，打牌、踢酒、菜點，乜都得。咁我負責整宵夜好嘛？整乜嘢宵夜啫？我想靜一靜啊，好唔好？大佬正啊，成件事點解同我嚟講啊？成我聽唔到我講乜嘢啊！我想靜一靜啊！咁好啦，我哋走先，唔阻大佬正佢靜一靜。大佬正，我哋打先。走啦，大佬正。得唔得？我想陪住你啊。翻屋企啦！嚟啊！聽老豆講，放心，翻屋企先。有咩事我即刻俾電話你。老豆，咁我走啦。件事點會搞成咁㗎？發生咩事啫？嗰個女人無端端做乜線你啊？成件事都係個局，係霍天良自己真係陷害我嘅，我唔小心咪賴嘢咯。又係霍天良？唔係喎，封信㗎喎，嗰封信可以做證據㗎喎。燒埋啦，我醒目得滯啊！最衰都係我，咁拉個爛壇，結果中晒計。放心啦，大佬正，你冇做過，冇人乜到你嘅。仲有少少錢啦，攞去。做咩啊？開小食亭。唔使啊，大佬正，我去啦。我唔知呢鋪過唔過得關嘅。如果我真係過唔到關，你幫我睇住文文啊。我揾霍生嘅。少爺，有位先生揾你。你邊位咧？我好似唔識你嘅喎。霍天良，我只係認得我。認得，以前當差嘅，幫過阿靜嘅。咁你又記唔記得？你同大佬正係30年嘅朋友，30年嘅朋友，你而家咁樣陷害佢？嗱，你唔好亂講啊！霍老太，我係大佬正嘅朋友，我今次嚟揾你嘅。阿正，今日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大佬正俾人陷害佢貪污啊！而做呢啲好事嗰個就係你個乖仔。媽，唔使理佢。嗱，你好慘，我喺度唔歡迎你。唔怪得呢幾日你唔俾我睇新聞啦。霍老太，我今次嚟係想你勸一勸個仔，叫佢唔好再做埋咁多陰質嘢，同埋放個大佬正。嗱，阿正嘅嘢唔關我事啊，你好走啦。我知我嚟求你都冇用，但你可唔可以當俾少少面你阿媽？如果你整死大佬正，你阿媽會好傷心。你唔准我報警。你唔准我報警。霍天良，你根本唔配用呢個名，你連少少咩天理良心都唔知。
哇！又知我啲魚蛋好食嘅，啊，犀利！唔該晒你啊，多謝你。睇隻。唔該你5蚊。啲魚蛋賣晒啦，我去附近街市入啲貨。好啊。估唔到你幾夠力喎，一個人拎咁多嘢都得。唔該晒你。哇！原來啲魚蛋咁好賣㗎，聽日買多啲先得啦。要晒佢啊，唔該。嚇！好啊，多謝。多謝你啊，20蚊啦。唔該晒你。慢慢行。2蚊打正，第一日開張就買晒啲嘢食。好啦，多謝咁多位今日幫晒忙啊！大佬正，你係咪咁就想撇走我哋啊嘛？係咯，你聽日上庭，我哋一定咧會陪你陪天光㗎。唔係陪天光，我哋係慶祝生意好有天光。冇錯，我哋今晚一於不醉無歸。九青，呢份人再調用唔多，如果成世晚落嚟，唔會㗎啦，大佬仔，而家有我睇住佢啊嘛。你睇住佢，我未見過個 J.I. 好似你咁樣，做親嘢將啲花都全部調完晒，做嘢上下心啦。知道啦，大佬仔。姐姐，而家做差人升職唔係好似你以前咁。只夠膽就得，要讀多啲書，有時間讀好啲英文。你兩兄弟都好醒目，黑橋做嘢太過粗枝大葉，而家成你永遠都係射喺一邊頸唔識得轉。呢樣嘢而家我哋身上學緊㗎。老正，你教識我哋好多嘢嘅。基本上你兩個都係人才，係爭啲時間。好啦，發完噏風啦，走啦好嘛？如果唔係聽朝唔知醒上庭，啲法官知道一個佢坐多2年。大佬仔，我唔捨得你，都係要坐，我真係好唔捨得啊！而家未判啊嘛，唔好咁樣好冇？你哋都係啊，一個二個揦口揦面咁，我又唔係坐硬監嘅。開心啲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酒飲完啦，回家。咪住，咁快你係想走？夠膽，我哋踢翻場波㗎嘛！為我咯，而家係嘛？3，
冇諗咁多啦。冇嘢可以諗，個女又變翻唔乖，有你就班好朋友，就算真係錯，都冇乜所謂。唯一一樣嘢就拉唔到霍天良。個官都未判，你唔好放棄啊！你仲大把機會拉佢嘅。大把機會。係啊。我特登嚟為打氣，我都話過我唔信你會貪污。精神啲，俾個好印象法官。多謝晒。係啊，福 Sir 叫我俾30萬佢。佢話如果啲警察嚟我 disco 查牌之前咧，會第一時間即刻通知我㗎。佢仲叫我將啲錢擺喺健身中心嗰個 lock 架度，佢會去攞。咁我咪照做咯。唔該晒你，黃小姐。之前我收到 Disco 負責人黃少玲舉報，話有警務人員企圖貪污。喺今年嘅9月10號，我帶隊去到奧海城健身中心附近進行監視，最後喺儲物室將被告谷道正拘捕。當時佢喺 lock 架度攞緊一包錢出嚟，入邊有30萬，而所有嘅錢都經過我哋記錄晒號碼，交俾黃少玲。谷道正先生，你做咗差人幾耐？21年。喺呢21年裏邊，有冇人指控過你貪污咧？谷道正先生，喺呢21年裏面，有冇人指控過你貪污咧？谷道正先生，被告，請問法官大人有冇試過判錯案？被告，你講乜嘢？我以為法庭要嚟保障啲人、制裁啲壞人，但係如果有人聰明到連法庭都呃得到，法官大人，你認為應該點做？被告，你唔可以講一啲與本案無關嘅説話。對唔住，法官大人，我以為法庭真係可以分到是非一白，但係原來唔係。我真係希望呢個世界有神。被告谷道正身為公職人員，教唆他人行賄受賄2項罪名成立，本席宣判被告谷道正入獄7年，即時執行。邊個話？你自己話。自己接自己。糾正。老豆。阿天啊，本望嘅身份，我一定揾到證據，插你翻去。方天良，企喺度，企喺度，老豆。
冇追查。阿成，你冷靜啲啊，唔好就咁好啊，老豆。上車！我叫你上車！開門！多人嘅情況。哦。點解？因為我開槍啊！你想點啊？放心，我唔會好似你咁做，但你唔好逼我咯。除衫啊！我哋開門。哦，好啊，拜拜。阿佩啊，我啲事要走先，我可能呢幾日都翻唔到嚟㗎，你住間鋪。如果你見到正哥，佢萬事要小心啊，同埋俾佢可以接手啊。男人嘢你唔明㗎啦。我明㗎，我明女人啊嘛。我阿姐都一樣同我係咁諗啫。放心啊，顧老闆已經走。我係咪好蠢啊？如果係我都會咁做。我就係知道，如果我要坐監，霍天良就一定會逍遙法。有啲咩需要幫手嘅，出聲，我一定企喺你嗰邊。你啱啱先坐完監，我唔想理你。當日唔係因為你，我而家仲喺入邊坐緊啊！如果霍天良呢啲咁嘅人都唔使坐監嘅話，呢個世界做公理嘅。就算霍天良係一個犯罪嘅天才，佢點都有少少漏洞啩。多謝。再講就唔係兄弟。班差佬唔知點做嘅，咁都俾你整到啦。班差佬渣啫，屌我定啦！總之你盡快逼翻阿直入差館，我真係唔想再見到你。好濕碎啫，包我身上。小心啲，可能向你埋手。呢個事得啦，梁哥，因為通緝犯就算死咗啊，都冇人可憐噶啦。有冇成功消息啊？未有。出多10萬銀花，人又好事又好，呢個星期之內，我要聽到醒谷死嘅消息。知道。唔係咁黑嘛？混啲。做咩嚟啊？喂，裏邊啲人唔使驚啊！而家救緊你出嚟啊！快啲啊！焗死人啊！咁耐啊！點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大鑊！
你捉我嚟做乜嘢啊？你話咧，福 Sir， 冇用㗎，我幫你唔到㗎。你幫我唔到，你唔使只行出呢個門口。而家好大鑊㗎啦，你通緝犯嚟㗎，唔好再搞啦，好冇啊？監我坐硬㗎啦，坐得幾碌我冇所謂。只要你肯幫我指證霍天良，我可以幫你向法官求情。求情？你講咩啊？通緝犯幫我求情，你傻㗎？你講咩啊？你身為三合會成員，勾結立法會議員貪污販毒殺人，你估你使唔使坐啦？你講咩啊？你有冇證據啊？有證據啊！你伙計都拉我啦！你點解同霍天良講義氣啦？我中意啊！好，如果話俾霍天良聽，你將所有嘢講晒俾我知，你估你行出呢個門口，最有咩後果？佢好醒㗎，你呃佢唔到㗎。我督佢背脊，即係斷我自己嘅米路。谷 Sir， 我謝老輝唔係以前咁戇居㗎，你放咗我啦，我冇嘢好講。咁樣你講唔講？喂，你冇亂嚟啊！你講唔講啊？差人之槍唔敢用㗎，係點用？3蚊咧？有冇報紙啊？我呢度冇報紙賣㗎，要買就出外邊大家便利店啦。咁呢份咧？呢份琴日㗎。我唔緊要。嚇？我要買。得㗎啦，唔該。喂，得啦。喂，揾你啊！聽講呢排好受歡迎喎，麥輝啲僆又揾你，差佬又揾你喎嚇。最想問我係你係嘛？你真係好傻啊！你捉到麥輝係點啫？人哋會爆嘢俾你聽咩？你咁肯定？咁我而家仲喺度嘆緊紅酒喎，你話咧？你唔好唔記得佢以前係古惑仔嚟，以前仲有條針添。我打電話俾你，只不過係想盡朋友嘅責任。自首吧，如果唔係你只有死路一條。你都幾關心我嘅喎，我都關心你嘅。幾時帶人出嚟食餐飯啊？喂，聽講而家唔掂嗰係你喎，俾人追緊啊！新市鎮有好多人㗎，好想行啊！祝你好運啦！兩啖飯啦，我出邊揾人刮緊料㗎啦。霍天良好似收到風咁樣，而家乜嘢都唔肯做，淨係翻工放工，我而家唯有等㗎啫。等到幾時啊？等到我發毛啊？等到我死啊？佢條友好硬咩？咁梗係冇辦法㗎。做咩啊？好谷氣啊？想我講啊？打死我啊！等我做鬼翻嚟同你哋講啊！阿谷 Sir， 講真啦，我哋打埋算盤都算兩兄弟咯。呢度咁鬼死門啊，3條燈，不如咁啦 ，call 阿張欣欣過嚟陪我哋一齊。靚仔，出埋你玩啦，4個仲過癮啊！好嘛？啊，喂，你做咩？講下啫嘛。不過講真啦，呢條女又跟到我，又比阿梁哥強過。呢對舊鞋你啱咪愛死咯！你真係偉大啊！哇！夠啦！打我直槍打死佢咩？夠打我直槍！啊！打死我啊！我唔怕死噶！打！唔想抽啊！你仲直咗！
大個啲啊！咁仲佢打我唔死我啊！過嚟講啊！你收聲啦！打咩聲啊？打死我啊！好單獨我隻抽啊！綁住個手腳算咩英雄啊？本席准許被告葉志明以5萬元保釋外出。被告需要交出旅遊證件，案件押後再審。睇得開車喺羅便臣道啊！喂，司機，你行錯路喎！啱噶啦，係你？梁哥叫我嚟接你，送你去碼頭。喂，我乜都冇講過啊！唔使咁驚，梁哥知你份人咧夠義氣，不過咧都認為你咧最早過台灣會穩陣啲。黐線，我幾時話要去台灣啫？你揸車我見過啊！唔好意思喎，梁哥決定咗嘅嘢咧，冇人敢改，你都唔係我。點啊？佢真係想着草，今晚會上船。截佢。咁佢點啊？走唔甩就行啦。隻船啦，都未到嘅，就嚟噶啦。喂，食唔食啊？唔食啊！喂，你叫佢快啲匯錢俾我啊！你唔信梁哥咩？都唔到我唔信啦。不過你叫佢唔好對我唔住，如果唔係咪怪我冇義氣啊！你唔好怪我就真。你做咩啊？梁哥講過嘅，只有一種人咧，永遠都唔會出賣佢，就係死人。花仔，你咁咪霍天良值得？梁哥對我好好，如果我有啲咩事，佢一定會秉光加費我。呢啲唔使我擔心。錢真係咁重要？黐線！你睇到噶啦，就算你為咗霍天良着草，佢一樣揾人殺。好，我指證佢。喂，梁哥啊，阿輝啊，你喺面前有3人，你揾槍指住，我唔知殺邊個先。谷道正、葉志明、陳有星，你話事？冇棋。隊長，我殺咗佢。我知你唔怕死，但係佢我唔敢包啊！瞓低。老闆！
送你，你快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，姑娘？家佬好似話佢中槍喎，嗰個人。千萬勿分心，我非講實嘅。電台 Opa， 醫院有個男病人中咗槍。喂，搞先。喂，阿成啊，成隻手重傷，快啲醫院睇下佢。搞先，搞先。